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Sellers Guide，我係 Winglam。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下呢個2026年亞馬遜廣告裏邊嘅一啲比較好嘅廣告策略。咁其實大家都知道啦，亞馬遜廣告又好，亞馬遜嘅 Seller Central 都好，其實咧每一年咧都會有啲嘢更新啊。咁啊，隨住年月嘅推進，咁啊本身成個亞馬遜成個平台都有不停咁進步啦。所以作為賣家嘅我哋，好多時好多嘢都需要做到與時並進啦，不停咁學習。咁我仲記得喺舊年嘅時候咧，就有同大家講過，就係話我哋要開始做翻多啲auto targeting 嘅廣告啦，又或者係一啲bot keyword 嘅廣告啦。原因就係因為呢個亞馬遜嘅系統越嚟越強大啦，更加上而家都進入咗 AI 嘅時代啦。咁就有別於以前我哋要喺亞馬遜上高賣產品嘅時候，就一定要做多啲精準關鍵詞 exact keyword 嘅廣告活動，去幫我哋嘅產品做銷售。咁相反調翻轉嚟講，其實今時今日咧，我哋去投放一啲廣告咧，我哋反為要調翻轉。當然精準嘅關鍵詞廣告都繼續需要保留，但係除此之外，我哋亦都需要做多啲可以俾亞馬遜算法多啲空間去作調配，多啲空間去幫我哋嘅產品去推送去俾唔同廣告客戶、唔同客戶搜索形式嘅情況底下，可以去睇到我哋嘅廣告活動。咁就基本上，如果大家我唔知道大家對亞馬遜廣告嘅認識有幾深，咁其實基本上成個廣告系統裏邊係有好多唔同嘅廣告活動嘅形式嘅策略調配，可以幫我哋嘅產品就推送去俾唔同嘅買家去睇到，發現我哋嘅產品，去購買我哋嘅產品嘅。咁簡單啲講句就係嚟到今時今日2026年，今日係8月27號，我哋就唔可以單純淨係話揀選一組精準嘅關鍵詞就將我哋嘅廣告投送出去。我哋係需要俾呢個亞馬遜嘅演算法多啲空間，多啲嗰個可以多啲嗰個話事權，去幫我哋將我哋嘅產品推送去俾客戶。咁其中今日咧就要同大家講解嘅其中一個廣告活動咧，就係 Sponsor Product 裏邊嘅 Product Targeting。咁基本上2026年過咗大半年啦，咁喺我哋嘅觀察同認證底下咧，咁 product targeting 咧其實都係其中之一個非常之好用嘅廣告活動，幫我哋做到好好嘅銷售。咁而呢一個廣告活動咧，最大嘅一個特點、最好嘅優點咧，就係姑勿論你嗰個產品嘅利基市場係咩都好，又或者係你嗰個本身嗰個 account 嗰個大細程度，又或者嗰個供應需求都好，都非常之適合用嘅。就例如大家見到而家屏幕上高啦，我哋見到大家可以見到呢一個廣告活動咧，就係product targeting 啦，即係商品投放嘅形式去將我哋產品推送出去嘅咧。咁大家可以見到有做到2萬幾蚊嘅銷售啦 ，ACoS 就差唔多36% 啦，非常之唔錯啦。好似咁嘅規模嘅 account 適合啦，又或者係另外一種規模嘅 account。大家可以見到啦，本身嗰個廣告成本係31000幾蚊啦，然之後做出嚟嘅銷售有10萬蚊啦，咁個 ACoS 係30% 都唔需要啦，非常之好嘅表現啦。又或者係一啲細啲規模嘅廣告活動啦，細啲規模嘅 account 亦都有啦。咁900蚊嘅成本，咁就可以產出呢個2500蚊嘅銷售啦，ACoS 36% 啦。又或者甚或乎一啲起跑緊嘅產品啦，大家可以見到咁投放嘅成本先至係百幾蚊啦，咁做咗300幾蚊銷售啦，咁個 ACoS 32.8% 不等啦。咁呢一個就係Sponsor Product 裏邊嘅 Product Targeting 裏邊嘅優點，亦都係佢最大嘅特點，就係無論你嗰個account 嘅規模，又或者你賣緊啲咩產品，其實都適合用嘅。咁講到嚟呢度啦，咁到底我哋係需要點樣去幫我哋嘅產品設置呢一種類型嘅廣告咧？咁就好簡單啦，大家去到呢個創建廣告嘅頁面啦 ，Create Campaign 嘅頁面裏邊啦，大家見到 Sponsor Product 啦，我哋只要點擊入去咧，就會跳到另外一個頁面啦。相信大家都唔會陌生啦。咁嚟到呢個頁面之後，我哋可以點樣設置咧？咁大家睇到 Ad Group Name 啦，咁幫我哋嘅廣告活動命名啦。咁然之後 Site 咧，咁基本上咧就係 Amazon and Beyond 啦。咁如果大家揀選咗 Amazon Business 嘅話，就即係代表話俾算法聽，我哋呢一個廣告活動咧就淨係推送去俾呢個商業嘅企業嘅買家嘅啫。咁我哋唔需要咁做啦，我哋就揀第一個啦 Amazon and Beyond 啦。咁然之後咧就落到嚟 Products 呢度，咁我哋就要話俾算法聽，而家我哋需要幫我哋自己邊一個產品去做廣告。咁大家就揀選咗之後咧，就加咗落去 Add 啦 ，Add 之後咧就會跳到嚟呢度右手邊會見到自己嘅產品喺度啦。
咁然之後再拉落去就係 targeting 呢度啦。targeting 呢度咧就係話俾算法聽，我哋係要automatic targeting 啦，定還是係 manual targeting？咁我哋就係 manual targeting 嘅。嚟到 manual targeting 之後咧，我哋咧就係唔用 keyword 噶啦，我哋係要用 product targeting，就係今日同大家重點講嘅呢一種廣告形式。咁撳咗落去之後咧，咁呢一種廣告形式咧揀選咗之後咧，嚟到 product targeting 呢度啦，就話俾算法聽。我哋揀咗自己嘅產品啦，然之後咧就話俾算法聽，我哋唔用關鍵詞去落廣告，我係要揀商品去落廣告。咁嚟到呢度之後咧，就有兩個選項，我哋可以成個 category 去揀嘅。如果大家用咗成個 category 去揀嘅時候咧，假設大家個 category 咧就係呢個 floor lamps 啦，呢個坐地燈啦，咁大家就可以加上去啦，直接加上去啦，又或者揀 refine 呢度撳咗落去之後咧，就可以喺呢一個喺呢一個 category 底下，你可以去揀選品牌喎。你可以去重點去揀選你競爭對手嘅品牌，然之後將你嘅產品投放喺佢品牌底下所有嘅產品裏邊啦。又或者唔需要理會品牌，我哋係揀 price range 啦，就即係話俾算法聽，本身我哋揀選去呢種產品去投放我哋廣告嘅時候，咁嗰種產品咧嗰個價錢，佢嘅 sell price 係幾多，最低係幾多啦，最高係幾多啦，又或者係 review stars rating 喎。咁大家絕對唔會揀啲5星嘅去落廣告啦，係咪？咁如果係你揀咗5粒星嘅話，咁好勁嘅喎，佢嗰個產品可能勁抽過你好多嘅喎，咁你就可能會嘥好多廣告費啦。咁話一般嚟講咧，就可能會去揀0到4啦，又或者你直頭唔喐佢，有去 all stars 0到5粒星都得嘅。咁因為基本上就好少產品係真係可以5粒星嘅，大部分都係4啊，由3點幾到4點幾不等啦。咁然之後咧，呢度揀完之後咧，大家就可以撳 add 啦，咁啊加咗過去啦。咁然之後咧，唯一如果大家用 category 嘅形式去將呢個自己產品咧就推送出去嘅話咧，大家就要 make sure 你揀呢個 category 咧係本身就係同你嗰個自己嘅產品咧係匹配係啱嘅，你唔好揀錯 category。當然你可以特登揀錯 category 嘅，但係嗰個係另一種策略啦。咁今日就唔同大家詳細講啦。咁然之後咧，另一種揀選嘅 targeting 咧就可以係 individual products 啦。咁大家就可以去撳咗落嚟之後咧，咁算法咧就有自動 suggest 嘅產品話到俾我哋聽啦，咁可能係自己產品啦，又或者競爭對手嘅產品啦，咁大家可以喺度揀選啦，又或者大家已經有一個好明確嘅目標，你知道你嘅競爭對手係邊個，你知道將自己嘅產品投放喺邊一個競爭對手嘅產品頁面上高係最有利嘅時候，咁你就可以直接揀競爭對手嗰個 ASIN 撳落去，然之後就加上去就得啦，咁。假設大家而家就揀加咗一個產品上去啦，咁加咗上去之後咧，你就要去話俾個算法聽，你願意出幾多競價啦。咁一般個競價嚟講，大家可以揀選佢 suggest 嗰個競價最低嗰度開始試啦。又或者你較高啲都冇所謂，呢個就好難講嘅。要視乎大家而家本身做緊呢個廣告活動嘅時候個迫切性，你係試驗階段啦，定還是話喂唔得啦，我而家好急住要做啲銷售啦等等，咁就好難可以俾到個標準答案大家。咁揀咗之後咧，大家就可以落去揀，你可以去否定一啲 keyword 啦。佢點解仲會有 keyword targeting 喺度咧？就係因為原先留咗一樣好重要嘅嘢未同大家講。大家揀選呢個產品去投放廣告嘅時候咧，可以揀 expand 或者 exact。如果大家揀咗 exact 嘅話咧，就即係話俾算法聽，我真係淨係將我產品嘅廣告投放喺呢一個 ASIN 上高，所有與呢個 ASIN 無關嘅產品係唔關我事 ，OK？ 但係如果大家揀咗 expand 嘅話就唔同啦，你話你俾咗足夠空間算法話，如果當前呢個產品冇機會俾我展示我嘅廣告出嚟嘅話，唔緊要，只要係有同呢個產品相關嘅產品。有機會有位置可以俾到我嘅產品去展示出嚟嘅話咧，亦都冇問題。咁呢個就亦都好牽涉到大家嗰個廣告策略嘅。喺度講少少啦，可以太過複雜咧就好嘥時間，但係可以講少少。假設今日你有一個競爭對手，你要同佢鬥過你死我活，我唔理付出幾多代價，我一定要見到我嘅產品係霸佔咗佢嗰個產品嘅頁面。例如咁計例如呢一個產品。呢一個產品就係我要同佢死過嘅，咁大家知道啦，你而家做緊呢個 product targeting 啊嘛，咁有陣時好多時候咧，你嗰個廣告咧就會喺產品頁面裏邊展示出嚟，就係喺呢一啲版位裏邊啦。咁假設而家大家我唔理，我要喺呢啲位置裏邊見到全部都係我自己嘅產品嘅話，咁點樣做咧？咁就可以去呢度假設呢一個就係嗰個產品，你揀咗佢之後，然之後你揀高啲嘅 bid。
然之後你就揀 accept，你唔好揀 expand，你就揀 accept，校到最高嘅 bid。如果佢假設而家佢話你聽嗰個預算係要最低係1.08咁計，我就1.08先。甚至乎如果你再進取啲嘅話，你校到個半啊2蚊不等都可以。然之後你再跟手落到去呢、個campaign bidding strategy 呢度唔係呢度可以喺呢度你嚟到呢度之後咧，你就唔好揀 dynamic bid down only，你揀 up and down。然之後你個 placement 裏邊，你再適度地加15或者25%嘅 percentage 喺 product pages 呢度。咁經過完呢一番操作之後咧，咁好大程度上咧，你嗰個產品咧就絕對會係展示喺佢個產品頁面上高呢一啲欄位嗰度。咁如果大家覺得一格唔夠嘅，你可以假設大家嘅產品係有唔同嘅變體嘅話，你可以第一個變體又做一個，第二個變體就做一個，第三個變體都做一個。咁如是者你咁樣做嘅話咧，咁你嗰個產品咧就會充斥喺你競爭對手嘅產品頁面嗰度嘅。咁呢個係其中一個方法啦。咁另外咧就撇除咗呢啲咁激進嘅方法之外啦，咁一般嚟講我哋淨係諗住做銷售嘅方法咧，咁大家就可以揀 expand 啦。expand 之後咧就揀咗你覺得合適同你差唔多相關產品，而你有競爭力嘅產品嘅情況下，你加咗落去之後咧，咁然之後嚟到 negative keyword targeting 咧，由於你揀咗 expand 之後咧，咁其實算法咧係有陣時咧，假設你揀咗呢個產品啦，佢係變色嘅座台燈啦，咁如果假設佢係屬於變色嘅座台燈，咁呢一個產品佢本身有係喺變色嘅變色座台燈呢個關鍵詞裏邊有落廣告，又或者本身有啲排名嘅話，而你又揀咗 expand 嘅話，咁其實咧你揀咗佢做投放嘅 targeting 嘅話咧，咁有陣時有啲客戶喺用個 search term 係變色嘅座台燈嘅情況下，咁你個廣告亦都可以出到嚟。咁如果你覺得變色座台燈唔係你想要嘅關鍵詞，就算有顧客搜索呢個關鍵詞嘅時候，我都唔想見到我廣告展示出嚟嘅話，你就可以加落去 negative 呢個 keyword targeting 呢度啦。咁就再多嘅都唔喺度講啦，因為越講越複雜，講2-3個鐘都得嘅。咁如果大家唔好清楚嘅話，就唔需要你去處理，唔需要加任何否定關鍵詞喺度嘅。你等呢個廣告推送咗出去，跑一段時間，然之後再去 search term 嗰度睇翻。之後先再去否定某一啲關鍵詞或者某一啲 product 嘅 targeting 咧都得嘅。咁又若然大家知道有某一啲產品係你特別差嘅，你投放喺上高係冇着數嘅話咧，你就可以嚟到呢個negative product targeting 呢度咧，就將嗰啲產品咧個 ASIN 打上去，然之後加上去就得噶啦。咁就跟住咧，假設大家乜都唔係好清楚嘅話咧，就唔需要理會呢兩個 section。咁然之後再落嚟咧，呢個係新加上去嘅就係 sponsor product video，就係如果大家本身嗰個產品本身已經有啲好好嘅 video 喺呢個 listing 上高嘅話咧，你就可以選呢一個選項，將呢個廣告投放出去。都係嗰句啦，我唔可以越轉越深啦。如果唔係呢條片就會長。咁如果大家對你自己嘅本身 listing 裏邊嘅視頻冇乜信心，又或者根本唔清楚個效果會好唔好嘅話，你就唔好打剔啦，你就唔好用呢一個選項，唔好理佢。咁然之後咧，再落到嚟 campaign 呢度啦，咁就係呢個 bidding strategy 啦。一般嚟講 fixed bid 我係唔用嘅。喺咩情況之下先用咧？一啲比較大嘅 account，佢哋需要保持流量、保持 impression 嘅時候咧，我先會用。好少用，我大部分咧80%-90%咧都係用大啦 make bid down only 嘅，就只係話俾算法聽我出個競價係1蚊，咁你就係1蚊啦，你可以係 end up 係7毫8毫都得，但係就千祈唔可以1蚊啦。咁如果係揀咗 up and down 嘅話，就即係如果我而家個競價1蚊嘅話，咁就你隨便算法去調配出嚟嘅結果，你嗰個競價可以係5毫子，又或者甚至乎2蚊都得，你俾足夠空間算法去幫你調配你個競價。咁呢個都係視乎大家當前做廣告銷售嘅目的嘅啫。咁如果一般嚟講咧，大家就用 down only 啦，就係咁簡單。要用 up and down 嘅話咧，除非大家有特別嘅策略。咁然之後咧，再落到 bid adjustment 啦。咁頭先同大家講過，如果你一定要將自己一定要見到自己嘅廣告活動、廣告產品喺競爭對手嘅產品頁面上高，你就可以喺 product pages 呢度加嗰個百分比啦。如果唔係嘅話，你一般嚟講咧就全部都係零，由零開始將個廣告活動推進咗去，然之後咧等呢個廣告活動做咗1-2個禮拜，甚至乎1-2個月之後，有足夠嘅數據翻嚟話到俾我哋聽嘅時候，我哋先去調配。咁有一樣嘢咧，大家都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就係呢個 top of search 同 rest of search。本身 product targeting 好多人咧就會有一個問題，包括我自己好多年前都會誤解一樣嘢，就係喂，我而家做 product targeting 唔係就係將我自己嘅產品放咗喺呢個競爭對手嗰個產品頁面上高咩？點解仲會有 top of search 同 rest of search 喺度？有咩關聯咧？咁其實咧個關聯就係在於
啊、我用我最嘗試用最簡單嘅最快速嘅方法去解釋俾大家聽下。一般用咗 product targeting 嘅時候，我哋好多時我哋個產品就會競爭對手個頁面出現面。咁就係由我哋嘅理解裏邊咧，就係 product pages 啦。但係除此之外咧，亦都可以我哋嘅產品咧就同競爭對手一齊喺搜索頁面出面嘅。假設而家大家嗰個產品係座台燈，咁今日咧有一個客戶就我要買座台燈，我就打 false lamp，咁然之後咧就喺搜索頁面裏邊咧，其實係有條件係喺某一啲情況底下咧，大家個廣告活動咧，大家嗰個產品咧就係可以同你揀選嗰個product 嗰個 targeting 咧係一齊展示喺呢個搜索頁面上高嘅。假設呢個我而家箭嘴指住上高呢個第一個呢個就係我哋揀去做 targeting 嘅 ASIN 嚟㗎啦。咁如果有一個客人去打 false lamp，咁佢嗰個產品有條件展示出嚟嘅時候，咁而我哋又揀咗佢做我哋嘅呢個targeting 嘅時候咧，咁我哋嗰個廣告咧係可以同佢一齊喺呢個搜索頁面裏邊同一時間展示出嚟嘅。假設第一個呢個係我哋揀選競爭對手個 ASIN，而呢一個係我哋投放廣告 ASIN，我哋嘅廣告我哋呢個廣告就可以同佢一齊喺搜索頁面嘅 top of search 裏邊展示出嚟嘅。咁亦都可以喺 rest of search 啦，就即係喺呢個搜索頁面裏邊嘅其他唔同版位啊。可能可以咁，如果大家有 video 嘅，可能可以咁樣展示出嚟啊，又或者可以喺底部嘅 rest of search 嘅版面裏邊一齊展示出嚟啊，等等。咁啊，基本上搞掂完 bid adjustment 呢個 session 之後咧，咁大家可以見到有video 啦 optional 啦，咁就唔知道大家有冇視頻啦，有冇？如果有嘅，你就可以加某一個百分比上去啦。如果亦都唔清楚嘅話，就可以暫時唔需要你去住啦。咁然之後都係你嗰個 campaign name 啊。如果你有 portfolio 啊，放喺邊啊，咁跟住就 start day end day 啦，然之後你個 daily budget 啦，咁基本上咧佢係會有一個 suggest 嘅 daily budget 係出咗嚟嘅，咁視乎大家情況啦，咁呢個大家自己調配啦，然之後就可以將你嗰個廣告活動咧就推送出去㗎啦，咁最底下呢度大家見到有 increase bid 啦 for high traffic days 啦，基本上大家唔需要理佢呢個係我，除非係咯，除非係 Prime Day 啊，或者啲好特別啊，或者你有足夠數據睇到有某啲日子係真係要谷佢啦。如果唔係嘅話，係唔需要理會。咁就係咁樣啦。咁基本上咧，成個 product targeting 嘅玩法就係我哋唔係用關鍵詞作為目標，我哋去落廣告，而係用競爭對手嘅產品作為目標去落廣告。咁雖然就睇落去就可以係好簡單，設置亦都好簡單，但係如果真正想要一個廣告活動可以做得好嘅，其實事前都需要大家自己功課做足啦，又或者思考下有啲好好嘅策略咁去調整咧，咁就先可以做得好嘅。咁但係唯一呢一種廣告活動最好嘅咧，就係佢真係適合唔同類型嘅產品咧，或者唔同大細嘅 account 去做。咁其中一個咧就係可以俾大家睇下咧，有一個例子咧就係大家見到呢個本身呢一個 account 咧，其實就係我自己舊年年底嘅時候開始接翻嚟啦。咁其實我接翻嚟嗰陣時咧，就都有啲猶豫嘅。但 anyway 我接咗嘅，點解咧？就因為原因呢個客戶咧，佢本身咧就係長期都係虧損嘅狀態，佢喺亞馬遜上高成個2025年咧都係虧損嘅狀態係。蝕住錢嚟做嘅，咁大家見到啦，橙色呢個就 ACOS 嗰條線啦，咁紫色嗰條就銷售啦，咁大家見到佢成個2025年好高嘅 ACOS，然之後銷售都做唔到點樣樣，咁就喺紅色線呢度年底呢段時間我就開始接手啦，咁然之後就幫佢執翻靚啲 listing 啦，咁然之後就啲舊嘅冇用嘅廣告、無效廣告全部刪晒佢啦，稍為有一兩個好啲嘅保留啦，然之後重新做過晒廣告活動啦，咁大家見到咧橙色呢條線 ACOS 呢條線咧就急劇下降啦，一路咧就喺下低呢一個水平嗰度啦，咁而紫色線銷售嗰度就一路上升啦。咁唯一少少可惜嘅就係本身嗰個客庫存嘅問題，所以銷售咧就仲未可以做到好咁希望我呢位客戶可以庫存嘅問題可以解決到，咁就可以繼續大賣啦。咁基本上咧，我幫佢做翻啲廣告活動嘅時候咧，咁就呢個 sponsor product 裏邊嘅 product targeting 咧，亦都係其中一種好幫到手嘅廣告活動嚟嘅。當然唔係淨係靠呢個啦，因為一個健康一個好嘅廣告 account 裏邊，其實係應該需要有唔同嘅廣告活動一齊運作，咁樣咧嗰個銷售啊同埋 ACOS 各方面咧，先至會可以比較平穩，又或者平穩地增長等等啦。如果淨係單靠3兩個廣告活動
去運作嘅話咧，咁就好多時就比較可能唔係咁 stable 咯。未必一定話唔 stable 嘅，但係就會比較高風險啦，就係咁樣啦。因為其實好多時我哋喺亞馬遜上高落廣告，其實除咗想做銷售，繼續幫自己嘅產品大賣之外，其實亦都係有防守嘅作用。防守嘅重意思就係因為你唔落廣告，你嗰個位明明係你嘅，你落廣告就係你，但係你唔落，咁咪俾咗第二個嗰啲產品上咯。咁第二啲產品上咗嚟咯，咁你嗰啲銷售咪越縮越細咯，咁樣樣。咁就係基本上2026年嘅今日，無論喺亞馬遜嗰個平台上高，會咩頁面都好，基本上就起碼有60%或以上嘅listing 都係廣告位嚟嘅，其實咁所以就算你係再大嘅買家，都需要保持落廣告先可以有健康良好嘅銷售，如果唔係咧就好難經營。咁啊，基本上咧就今日就同大家好長氣啊，同大家講咗好多啦，咁啊希望幫到大家，大家亦都中意我講嘅內容，希望可以俾個 like 啦、subscribe channel 啦，同埋評論區留言啦。咁如果大家喺亞馬遜上高經營有咩困難啊，又或者係廣告想落精準嘅廣告，咁就可以聯絡我，咁就我可以睇下同大家檢視下你個帳號，檢視下你啲產品啊、廣告啊、翻狀況，睇下可唔可以幫到手啦。咁就今日係咁多先，多謝晒大家，拜拜。